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Candy 啊。咁今日咧見到我又到咗咧同大家睇樓嘅時間啦。咁啊多謝大家咧收睇咧小妹嘅在家睇樓團啦。咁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咧介紹咧大埔中心嘅一個兩房賣盤單位，咁就係我身後面呢個單位啦。咁作為大埔人咧，相信大家咧對於大埔中心啊、大中啊，咁呢啲名詞咧都絕對唔會陌生。咁呢個屋苑咧就係新鴻基發展啦。咁一共咧就有6期，咁 total 咧就有1到23座，咁佢全部分佈咧都喺大埔嘅中心點啦。咁其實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平時咧成日講嘅大埔中心啦。咁呢度咧嘅生活配套就非常之齊備啦。咁包括咧行幾分鐘就已經咧有個巴士嘅總站。咁好多九龍啊、港島啊、新界好多唔同嘅地方咧，基本上咧都有巴士嘅路線可以直接去得到。咁而佢樓下嘅大埔超級城啦，咁啊有好多唔同嘅餐廳食肆啊、商場配套同埋一田超市等等。咁就算咧打風落雨，就算8號風球、黑色暴雨咧，落街咧其實唔使擔遮咧，都已經可以去到好多唔同嘅地方。咁同埋佢同隔離附近嘅商場咧，譬如大埔廣場啊、昌運中心等等咧，全部嘅商場咧都已經係天橋駁天橋。咁所以話咧呢度就係大埔嘅真正嘅心臟地帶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即刻同大家咧喺附近行個圈先啦。咁了解多咗呢個屋苑，咁我哋就上翻嚟呢個單位度睇啊。咁佢咧外貌咧就係咁樣嘅，咁佢上面咧就係樓啦、住宅啦，咁下面咧就啱啱我講嘅商場，咁佢前面咧就係大埔廣場，咁所以其實咧佢哋之間嘅距離咧都非常之近。咁同埋咧，穿過呢個商場咧，出邊就有個 K12嘅巴士站啦，就有一個接駁巴士可以去翻大埔墟嘅港鐵站。咁就算咧唔搭巴士，搭港鐵都有第二個選擇。咁呢個咧就係巴士總站啦。咁有好多唔同嘅路線嘅。咁行翻過去個單位都係2-3分鐘到嘅啫。咁大堂環境咧就係咁樣。咁佢一共咧就係3部 lift 啦，咁一個咧就係層層停啦，之後另外就一部單一部雙，咁所以換言之咧，每一層咧都係2部 lift 可以直接去得到。咁啊上翻個單位睇啦，咁呢個單位咧實用就係371尺，一入到單位啦，就一個方正嘅客廳啦，咁啊冇走廊位，咁所以基本上咧眼見嘅位咧都可以用晒，咁啊一覽無遺。咁但所有門咧，譬如廁所門、房門啊、廚房門，全部都會喺廳嘅呢一邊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始終係日廳咁嘅設計，咁啊變咗咧都可以做到左右兩邊廳。咁啊廁所同廚房中間埲牆咧就可以掛個電視。咁另外挨住我而家企呢個位咧，就可以擺個3座位梳化啦。咁啊近住大門口嘅位置咧，就可以做啲高身嘅櫃，加張書台或者咧做餐台都得。咁啊廚房，咁啊廚櫃嗰啲主要都係 L 型，咁啊上下咧都有好多收納嘅空間，咁啊有窗，咁另外一邊咧就夠晒位擺洗衣機、雪櫃，咁就算咧雙門雪櫃咧都夠晒位嘅，咁啊就算擺埋乾衣機咧上下做咧，其實佢個位置都好寬敞，好有餘㗎啦已經。咁廚房空間就非常之夠用。咁我哋就睇埋廁所，咁廁所咧相對廚房嚟講咧比例就會細少少，但咧就啱啱好夠用。咁啊呢邊咧就做個鏡櫃啦、洗手盆。咁啊可能咧呢個單位就要做趟門啦，就會比較好少少。咁啊因為如果真係開門嘅話咧，廁所空間就會比較窄少少。咁啊做咗趟門咧，咁變咗咧空間就會用得盡啲啦。咁另外一邊咧就係企缸，咁之後就中間咧就係座廁啦，咁一樣都係有窗嘅，唔會話黑廁啊咁樣，都通風嘅。咁之後睇埋啦2間房啦，咁2間房其實咧就眼鏡房咁嘅間隔，咁啊差唔多大嘅兩個都。咁啊睇咗右手邊間房先啦，咁咧就夠位擺雙人床啦，加衣櫃或者擺張書台都得。咁啊都算方正，夠晒位擺嘢。咁啊望埋另一間，咁呢間咧大細咧其實就同啱啱嗰間差唔多，但呢度咧就會多咗隻窗，咁啊望翻去出邊嘅，咁所以呢間房咧就會有對流窗。咁如果譬如咧可能間房唔夠位咧，可以利用一個窗咧就可能做個衣櫃啦，或者咧可以做書台，咁啊做少少咧就可以用得多咗啦。因為窗台咧就唔計實用面積嘅，咁但係當然一樣都係夠擺床、夠擺櫃啦。咁啊睇下邊間做主人房，
咁啊有時3個人嘅家庭咧都夠晒住。咁望翻出去啦，咁主要咧都係望翻咧都係樓景，望到遠嘅大元村景啦。咁啊，雖然咧都係望樓，但係咧就唔會話好局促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咧都中意我嘅推介啦，可以 follow 翻我以下嘅 social media，咁咧就唔會錯過最新嘅樓盤資訊啦。咁有想要睇呢個單位或者知多啲詳情咧，就歡迎打電話俾我啦。多謝大家。